好多朋友仔咧問姨妹邊個天氣曬臘肉係靚，但係呢幾日嘅天氣都可以曬臘肉。嗱，因為咧佢晚黑同埋朝早咧會凍，所以咧佢日頭咧又有太陽又有風起，所以呢個天氣好適合曬臘肉。但係曬臘肉咧，我哋又點樣挑選最靚嘅五花肉用嚟曬臘肉咧？今日唔會教大家點樣挑選最靚由新夾層嗰啲五花肉用嚟曬臘肉。最靚嘅五花肉嘅標準係點咧？就係冇超過35公分啲花腩咧，用嚟曬臘肉係最靚嘅。因為大肥豬嘅一板係好長嘅，有40幾公分都有嘅，所以咧我哋係要向上邊嗰塊切出嚟。所以咧我哋會挑選咁靚咁實嗰啲花肉用嚟曬臘肉先靚噶。嗱，呢啲咧就係大肥豬五花肉嚟噶，都會有新夾層。嗱，雖然大肥豬五花肉係冇可能有5層嘅，嗱，但係3層佢都會有嘅。嗱，5層嗰啲咧係瘦型豬先有5層嘅，所以我哋要挑選標準嘅五花肉用嚟曬出嚟啲臘肉係好正噶。我哋要選擇大肥豬，就唔好選擇太瘦嗰啲瘦型豬。瘦型豬曬出嚟啲皮好韌嘅，嗱，大肥豬咧曬出嚟啲五花肉佢係脆口嘅啲臘肉。仲有咧就係都係要挑選實腩，實腩佢係新夾層。嗱，點解我哋唔攞咁長，我哋要截斷呢級？所以只係曬下邊呢級先至係最標準、最靚仔嘅。所以大家懂得點樣挑選邊塊五花肉係最靚仔，曬出嚟又脆口、又好食、又香嘅呢啲大肥豬五花肉臘肉嚟㗎。嗱，大家未懂得喺評論區問姨妹啊！